大家好，又嚟到呢、個Headhunting Secret 嘅 series 啦。咁我哋今日咧，我就想同大家講下，其實去到 senior level 嘅人，尤其是去到 department head 或者甚至乎其實係 C-suite，咁佢哋如果去到一個point in the life，佢哋需要其實係揾工嘅時候，究竟其實嗰個策略係點樣嘅咧？或者其實遇到啲乜嘢嘅即係一啲嘅難處啊，或者其實我作為一個headhunter，即係企喺兩邊，經常性會見到有邊一啲嘅 candidate behaviour 咧。咁其實senior level 嘅人一樣都係人啦，咁佢哋其實都好需要有 support 啦，好需要即係有 confidant 去俾到一啲 recommendation 俾佢啦。咁究竟其實佢哋自己有冇去 fall into 個 pitfall？尤其是係個 mindset pitfall without knowing 咧咁樣，咁我今日都想藉住呢一個好簡短嘅 video 同大家分享下嘅。嗱，我過往嗰幾年見到其實咧有唔同 senior level 嘅 candidate 咧係 across 唔同嘅 function 咧，其實好多時佢哋咧隔咗9個月啊，或者甚至乎上咗1年咧，好正常佢哋都係會get frustrated，開始咧就有少少有少少晦氣嘅。有就有啦，見到啱咪報咯咁樣，咁但係其實咁樣嘅心態咧係唔會幫到你去 get 到 the job that you want 嘅。咁其實去到 senior level people 其實應該點樣真係佢揾到一份啱你自己嘅工咧？因為當你之前嗰份工嘅人工又唔係平啦，咁你亦都有你自己嘅一啲 leadership style、management style， 你都好清楚知道自己究竟邊一啲嘅 working environment 先啱到自己嘅時候，究竟你應該點樣去揾到你下一份你好中意嘅工咧？咁樣。嗱，咁其實咧我就會 always 我都 recommend 我啲 senior level candidate 咧，除咗 work with 我哋之外咧，因為其實大家都知而家有陣時嘅工種咧，其實佢未必真係話會下下都 open to all headhunters， 好多時都係會靠你自己 internal recruiter 去揾嘅。咁但係其實佢哋應該點樣 work with 我哋，或者其實佢自己應該點樣去自強揾到份工翻嚟咧？嗱，咁樣。嗱，咁我就發覺咧，除咗頭先pitfall number one，即係開始隔咗段時間啦，都揾唔啱，傾嚟傾去都唔啱，就開始。少少晦氣，少少本撇，見到就報咯，啱咪啱咯咁樣之外咧，pitfall number two 咧就係咧，仲係用緊當年可能自己後生嘅時候嗰種嘅揾工方法。其實大家都知道咧，而家其實好多時咧，無論你係求職網站又好，你上 LinkedIn 都好咧，佢哋其實都已經內部，即係如果係大公司已經要全部用晒 applicant tracking system。咁好多時其實佢哋咧已經係 set 咗好多嘅 keyword。咁有陣時好與唔好都好啦，可能佢真係無端白事情，可能會將你 filter out 都唔出奇。咁你自己走去貿貿然咁樣去報一份咁樣嘅工咧，就唔係下下都真係可以幫到你揾到份工嘅。尤其是我有見到有啲candidate，尤其是比較 senior level 啦，即係可能做到 department head 啦，咁佢會覺得我真係唔想做到 department head 啦。其實我唔介意做一個 one level down 嘅。咁但係如果你貿貿然你自己即係走去咁樣去報份工咧，其實人哋未必夠膽去揾你 interview team， 即係可能 screen 緊嗰個可能即係 junior 過你啦，或者最資深過你 whatever 啦，佢都會覺得吓，你做咗 department head 咯喎，你走嚟做一個 one level down， 或者你走嚟做一個smaller function， 喂，其實你係咪唔得㗎？其實你係咪即係唔知自己想點，揾唔到份工，所以先至嚟求其屈就啊咁樣？咁變咗其實對家亦都諗咗呢啲咁樣嘅，我哋叫做你叫 conscious bias 又好，你叫做一啲咁樣嘅感覺都好，亦都係會大大減低咗你揾到你份工嗰個嘅機會嘅。咁所以好多時咧，我哋其實係 recommend candidate 做啲乜嘢咧？第一，其實你係應該要主動地去揾出究竟 post 呢一份 senior post 嗰個嘅 recruiter， 甚至乎其實個 hiring manager， 其實係㗎。你越 senior， 其實你係越需要 network， 唔好諗住等人哋嚟 call 你，除非你嘅舊老闆係絕對有咁樣嘅權力，可以隨時叫你翻嚟幫佢，而佢又都可以摩西紅海咁撥開晒所有嘅嘢，可以真係整多份工俾你。如果唔係嘅話 ，you are just like any other candidate out there trying to compete for a job 咧，你係需要自己主動地去 network。
with 你嘅 peers 啦，你自己嘅入邊自己身邊嘅人啦，甚至乎你係需要佢識一啲新嘅人嘅，千祈唔好怕冇面，唔需要介意俾人哋聽點解你 leave your previous job， 即係我 assume 咗你梗係唔係有大問題去 leave 你嘅 previous job 啦。你係可以好主動地去同人哋講，其實你而家嘅狀況，你而家其實係想要緊啲乜嘢嘢，但係千祈唔好係太過呢個係recommendation number 2，唔好太過 limit 咗自己嗰個嘅方向，因為有一啲 candidate 我會見到佢會話呢啲唔啱我，嗰啲唔啱我，嗰啲唔得，嗰啲唔得。咁你變咗其實當你同人哋溝通嘅時候，變咗其實人哋都唔知點樣去幫你，因為你冇啱嘅，你冇一個方向，人哋又唔知點幫你。但係你太過咁樣咧，就呢啲唔要，嗰啲唔要，嗰啲唔要，人哋亦都同樣地唔知點樣去幫你。你不如其實可以咧，其實真係寫低自己一個你叫做 statement 又好，你叫 proposition 咩都好，你係一個咩嘅 working environment 你會 thrive， 你想要個點樣嘅老闆，你即管你就真係去日日去 build relationship 嘅時候，佢識得多身邊唔同嘅人，開始有一個咁樣嘅 conversation，去 share 你嘅 insights。我以前處理過啲咁樣嘅問題，我又見過啲點，咁慢慢你會開始啲人會同你講，係啊，我都遇到過啲咁樣嘅問題，其實你點樣可以幫到我？咁有陣時人哋都會問下你，喂，唔好意思，其實咧我就真係冇個 perm job 俾你做嘅 department head，咁但係喂，我有啲 contract role 俾你做緊，你會唔會考慮啊？咁你如果真係發覺自己冇即係 out of 個 market 成半年以上啦，咁短期內你都見唔到一啲啱到你自己嘅工嘅話，你即管你可以去試下，因為 from then on 你 prove 到自己，自然人哋就會 recommend 你，或者其實可能甚至乎會 create 咗啲 opportunity 俾你都唔出奇。咁當然啦，你做緊呢份 contract，我都同人哋講啦，你話我當然都係會最 prefer 想有份 perm，咁但係我唔介意。咁不過我都想同你講定 in between 呢段時間，如果我真係有份 perm 出現咗嘅話，我會點樣幫到你？我嘅 transition 係會點？你都照一口落力地去幫人哋去做嘢，咁其實你係標緊你自己個 reputation， 就千祈唔好就咁求其撳個掣，真係 send 咗你份自己 CV 加個 cover letter 上去，你就會以為人哋會嚟去 call 你，因為其實係講真，實在太多 applicant， 佢哋 screen 可能翻 screen out 咗，或者其實佢用咗個 AI algorithm 幫將你 screen out 咗都唔出奇。其實你真係真真正正揾到嗰個 hiring manager 同佢去傾，咁樣會好過你自己咁樣貿貿然咁樣去報份工。Recommendation number 3， 一定要 set 一個 right tone 同埋 right 嘅 mindset。嗱，無獨有偶地，其實我係見過有頗多嘅 candidate， 由於佢去到 senior level， 其實佢之前份工其實佢面對好大嘅壓力，亦都可能有啲我哋所謂叫做一啲好 unpleasant 嘅即係 corporate 嘅 situation， 令到佢哋可能有機會其實就算佢自己辭職，佢哋其實係唔開心地咁樣去走嘅。For whatever reason， 我哋都聽慣咗，亦都係一啲都唔出奇。但係你記住，千祈自己隔咗一段時間之後咧，真係要 set 個 time 俾自己，我要 stop breathing 啦。我唔好係人打電話俾我，我都仲講起我舊公司嘅嘢，我都仲講起我舊公司有啲咩衰嘢，千祈唔好再講，因為你嘅 negative energy 係唔會幫你 attract 到 positive things。Just let it go. It was just one chapter in your life. It's not the end. 諗下究竟我下一份工我想點？邊一笪地方我可以俾到 add value？ 如果呢一份工只係俾6萬蚊嘅話，我可以點樣 add value 俾佢？呢份工俾8萬蚊，我可以點俾 add value 俾佢？呢份工俾15萬請我翻嚟做嘅，我又要需要啲乜嘢嘢？諗下呢一啲，開始建立自己嘅班底，邊啲人可以幫到你做 introduction？其實去到 senior level 嘅呢一啲位，其實越要做呢啲咁樣嘅嘢，呢啲就係我哋所謂嘅 human capital。咁我哋今日講住咁多先，我哋下一次我哋再分享一下，其實究竟調翻轉公司請 senior level 嘅時候，應該有啲咩要注意。